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嘅精油師打湯，Wendy 老師你好。你好啊，Cindy 老師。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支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精油啦。咁亦都係帶俾我一個巨大嘅驚喜。俾三秒啦，3秒，俾3秒你估下。好，我實我開估。估到噶。冇錯，就係 Tea Tree 茶樹精油啦。嗯，其實咧，好多人咧都認為咧，茶樹咧係因為佢有抗菌啦、抗病毒啦、抗真菌嘅能力咧係非常之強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聽一聽 Cindy 老師佢自己真正咧係俾佢震撼到嘅，竟然間咧係從牙齒開始嘅喎。係啊，我以前咧其實咧就係有好輕微嘅牙周病啦，意思即係我牙齦咧係好容易出血發炎嘅。咁洗牙嗰陣時咧就會有牙血啦。咁但係平時咧我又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嘅症狀嘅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連續用咗茶樹精油咧喺我個面度大概4至5個月左右啦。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咧就係痘痘肌嚟嘅，咁就習慣咧就係塗喺啲下巴同埋面珠墩個位，因為嗰啲特別容易出痘啊嘛。咁結果咧，我去洗牙嘅時候咧，個洗牙嘅姐姐咧竟然同我講咧，佢就話：咦，你今日個牙齦咧係唔係點樣出血喎？比你以前好咗好哦，多喎。嗯哼，咁我當時其實都即係企咗喺度嘅，咁我哇，心諗到底做咗啲乜嘢咧？啲咩？即係我回想下，其實即係我不嬲都冇咩有其他啲咩特別嘢啊，唯一多咗嘅就係用咗茶樹精油嚟去日日塗下巴嗰個位，又唔想出哦，瘡。哦，咁其實咧呢一度咧都係有科學根據嘅，因為茶嗯。樹咧，茶樹精油咧，佢小分子脂溶性啦，咁佢嗰個滲透力咧係非常之強嘅。咁當你搽喺個你下巴度嘅時候咧，佢唔單止係作用喺皮膚啊深層嘅分子咧，係完全有可能咧係影響到周圍嘅呢個淋巴同埋組織嘅，咁包括咧你嘅牙肉嘅區域嘅。咁所以咧牙齦嘅改善咧係完全係解釋得通嘅噃。嗯，係啊。後來咧，我再去做牙嘅檢查嘅時候咧，咁牙醫咧就會量我牙周袋啊，嗰個 哦 pocket，，pocket，即係話咧，佢哋咧，你要洗牙嘅時候，佢哋咪成日好似有支針咁鋥落你啲牙肉嗰度。哦係啊，好痛㗎嗰啲嚇，其實咧，係嘛？嗰支針咧係啦，嗰支針咧其實咧係我就 愛嚟 check 度你嗰嗰啲個牙齦人。嘅嗰個萎縮嘅程度。咁佢哋咧哦，係由0到10mm嘅。哦，咁以前咧，我個牙周袋咧，即係我個 pocket 咧，其實都有好多5同6啦，其實係哦，屬於比較差嘅範圍嘅。哦，咁亦都有少量嘅3同4。咁嗯，3咧就健康嘅1到3，4咧就中間，5、6咧就開始係唔好嘅。哦，咁樣，嗯咁我哼，今年5月咧，我再去檢查嘅時候咧，牙醫就話：你刷牙咧刷得唔夠乾淨喎，哦，即係有用啲地方都仲牙線，係即係比較多5同6咯。牙哦，線都有用嘅，即係但係就係硬係可能即係或者用嘅方法唔夠好啊等等呢啲啦。咁總之我當時其實聽咗之後個心唔舒服，嗯，咁啊翻到屋企之後咧，係，我就決定一定要去改善呢件事。哦，咁於是我做咗個驚天地泣鬼神嘅，係乜就係用嘢？咗一滴茶樹同一滴丁香，咁大把因為我知道咁大把放落去200ml嘅水嗰度。吓，好稀嘅啫咁我喎。係好氣嘅，所以就係驚天地泣鬼神，只係用咗2滴啫。咁 OK，咧，我就係早上含5分鐘，其實冇5分鐘嘅，即係可能1、2分鐘咁，即嗯，係即係含喺個即係口嗰度。中意講嘢，有時真係5分鐘太耐，唔俾講唔得。哦，咁晚上亦都係一樣，刷完牙之後又係咁。嗯咁跟住我連續做咗幾個月啦。咁嗯，啊，今年11月我又再去睇牙嘅。係，咁牙醫咧就講俾我知咧，即係對於我嚟講係幾驚訝嘅事咧，就係佢話你已經冇5、6噶啦，全哇部都4，淨哇，係得一個做個地方做個手術嘅地方咧係5，我係嗯冇6。哼，哇，咁而且咧真係好咗好多係啊，而且咧我個牙醫仲俾咗嗰啲即係因為我喎哋要照，X-ray 個片片啦，嚇，係啦。咁嗰個我自己做過牙手術嘅嗰度咧，我個牙肉咧本來係凹嘅，有係，個窿嘅。
咁依家咧竟然係平咗。哇，我當時其實係好震撼噶，好嗯。開心啊！呀，係啊，呢個真係好厲害嚇！配方裏邊咧有嗰個丁香咧，其實本身咧亦都係牙科界非常之常用嘅精油嚟嘅喎。係啊，佢咧係含有丁香酚，係天然嘅止痛啦、抗菌、抗炎物質嚟嘅。咁你呢個配方咧亦都係非常之合理嘅喎，而且個濃度咧非常之低，係零成200ml加本，2滴，咁咧零成安本。全性咧亦都係好高嘅嚇。係，其實好多人問我咧，佢話茶樹唔係好有效嘅咩？點解我傷口咧用咗之後都冇乜感覺嘅？嗯。其實咧個問題唔喺茶樹嗰度，而係個方法嗰度。係啊，冇錯啊！我記得你以前咧，你係有嗰個甲溝炎好嚴重噶，咁你痛到咧就係即係你要搽嗰個抗生素啦，而且咧係仲要包紮嗰個傷口啦，等佢 keep 住個傷口乾淨啦。咁咧，嗯，其實如果長期使用呢個抗生素咧，結果你生出嚟嘅嗰啲新嘅指甲咧係凹嘅，係變形嘅，係。係啊。嗯嗰時咧，我先至意識到咧，其實抗生素唔係冇副作用啦，只係你肉眼睇唔到啦。嗯哼而且，yeah。當時咧，我嘅茶樹咧，其實就冇用好嘅。第一，我哦。冇持續啦；嗯。第二，冇加熱；第三，亦都冇覆蓋，所以效果就唔明顯咯。哦，即係個咁後來方法嘅問題嚇。真係個方法嘅問題。嗯哼。後來再次又是得到甲溝炎啦，咁我先至真真正正咧係正確使用咗茶樹，個效果就好明顯。嗯。所以精油有效同冇效個重點係用法是否正確，同埋是否持續堅持用。嗯。當然精油嘅品質亦都好重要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其實今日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係會繼續講下阿 Cindy 老師後嚟咧係點樣用呢一個茶樹處理咗佢個甲溝炎啦。咁茶樹咧喺皮膚同埋口腔嘅唔同嘅用法啦，係點樣樣去提升呢個茶樹嘅嗰個滲透力，用一個佢個覆蓋啦、溫敷啦、正確嘅濃度啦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哋係會深入講一啲更多茶樹嘅故事嘅。下次見啦，唔好下次錯過見，呀，拜拜。拜拜。